恭喜晒蔣嘉文正式升呢做人妻啦！佢喺 IG 分享咗婚照報喜，原來佢同電視台高層周永基星期四喺日本輕井澤舉行婚禮，着住婚紗嘅佢翹住老公嘅手回眸一笑，曬出小鳥依人嘅一面，非常甜蜜啊！佢之後回覆我哋話啱啱先完婚，仲要同屋企人一齊旅行，想睇更多靚相就要再等下啦。34歲嘅蔣嘉文憑住劇集《美麗戰場》入面飾演鐘嘉琪一角獲得最佳女配角，但佢感情生活一向低調。雖然早前佢承認蜜運中，但就好保護另一半嘅身份，直到喺湯洛雯嘅生日會先公佈原來佢嘅另一半就係電視台高層周永基，而家正式成為周太，可以話係愛情事業兩得意啊！